我哋一定要知道咧，我哋啲目標對象或者我冇話淨係可以咧 achieve sales only 嘅。曾經有個客人咧，佢有成咧幾萬個 SKU 嘅，無論咧你做乜嘢行業都好，其實 YouTube 咧，我自己咧就對咧 Google Ads 咧又愛又恨嘅。好大鑊！我見過有好多客人都係咁樣樣，因為冇做呢一樣嘢，一定唔可以咧依賴 AI 出嚟嗰啲嘅。好，各位朋友，歡迎咧大家咧嚟參加今日咧呢一個嘅 webinar。今日個 webinar 嘅題目咧叫做數碼營銷成效優化入門。如果我哋係作為中小企老闆，又或者咧我哋係真係咧要負責咧公司 marketing 嘅同事咧，我哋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要咧諗盡方法咧去接觸我哋嗰啲嘅目標客戶。咁我就希望咧，藉住今日咧呢一個短短嘅webinar咧，能夠咧就同大家咧可以咧分析到咧，究竟我哋點樣知道我哋用乜嘢嘅方法，用乜嘢嘅渠道，先至可以咧能夠有多少少嘅贏面咯。咁如果你見到咧，而家畫面上邊咧有個 QR code 㗎，咁咧你可以 scan 咗個 QR code 咧，就可以攞到今日個 notes 㗎啦。咁第一條問題，我想同大家一齊去解答嘅咧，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先至可以咧設計到一個咧比較好嘅digital marketing strategy？我覺得咧係唔難嘅，不過咧我哋一定要有一啲嘅基本理念咧，我哋先至可以做得好。咁究竟有乜嘢嘅 skills 咧？我覺得咧係我哋一定要做好嘅咧啊！究竟乜嘢嘅 channel 咧能夠咧即係幫助我哋咧更多，完全咧唔可以忽略嘅咧？Google 咧就實在好厲害啦。咁究竟我哋係咪一定要用 Google Ads 咧？究竟我係應該要賣 Google 廣告定唔賣 Google 廣告？定係我要賣咧 Facebook 嘅廣告？定係我要賣 Instagram 嘅廣告？定係其他嘅廣告咧？咁究竟有乜嘢嘅工具咧？我哋咧係可以攞嚟咧去 optimize 我哋嗰啲嘅廣告啦。Google 咧亦都演變得好緊要。咁所以咧，我一陣間咧要同大家講一講咧，即係我睇到一個嘅好實際嘅現象咧，我哋係唔可以忽視嘅。好，最後尾 AI 實在太勁啦！呢一兩年裏面咧，冒起咗好多嘅唔同嘅 AI 嘅工具啦、軟件啦、一啲平台啦，究竟我哋咧應該點樣咧去考量咧？我哋點樣去用 AI 咧？咁喺個過程裡面咧，如果咧大家咧係有啲問題咧係想詢問嘅時候咧，係隨便歡迎咧喺個 chat 嗰度咧，你留言或者咧你去發問嘅，賣下告白先啦。嚟緊咧喺7月份、8月份咧，我哋都有一個叫做 SEO 基本理念嘅 BB 班。咁有一個新嘅課程咧，叫做 GA4同埋咧 Search Console 嘅 BB 班。咁YouTube 咧亦都係好緊要。咁累積咗啲心得啊，咁特別咧針對中小企同埋咧從公司嘅角度開 YouTube 嗰陣時候，我哋點樣可以利用到呢個渠道咧？咁樣咧就8月16號咧就有一個如何開始 YouTube 頻道嘅 BB 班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我正話都有講過咧，就係 Google Ads 同埋咧GTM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幾唔同嘅班嚟嘅。社交媒體內容編製 BB 班，咁其實咧on and off 咧有好多唔同嘅客人咧都問我，喂，究竟咧用呢啲嘅社交媒體 Facebook 又好 Instagram 又好LinkedIn 又好或者其他嘅平台都好，究竟咧我哋點樣出 po 啊？咁有個叫做數碼營銷 BB 班，咁如果咧你覺得咧你係初哥，有好多嘢都未識嘅話咧，呢一個數碼營銷 BB 班咧就啱你啦。好，咁告白就賣完啦。真係進入咧我哋今日咧個 webinar 嗰個內容嘅部分啦。Digital Marketing Performance Optimization。咁我其實咧係針對咧就真係我哋要提升我哋嗰個嘅即係 digital marketing 嗰個表現啊。而我哋點樣可以咧慳到錢去做多啲嘢，又或者咧我哋唔會嘥咗啲無謂錢做一啲咧我哋根本咧係冇結果嘅嘢。好，第一條問題。究竟咧，我哋點樣咧可以咧去設計啊？
我哋有一個嘅更加好嘅digital marketing strategy 同埋呢啲嘅 tactics 啊。咁首先咧，我自己覺得第一樣嘢咧，我哋一定要知道咧，我哋啲目標對象或者我哋啲 potential customers 咧係啲乜嘢嘅人，男女老少係啲乜嘢嘅人，佢哋有乜嘢嘅 behavior，佢哋用乜嘢嘅社交媒體，佢哋用乜嘢嘅 channel 咧嚟去吸收資訊，佢哋點樣樣咧去決定咧佢哋個 buying decision，佢哋點樣樣去揾佢哋想揾嘅服務同埋產品。咁你要好好咁問自己嘅，有陣時候咧，我哋咧作為 marketing 嘅人咧，都幾麻木㗎。我哋做耐咗或者做多咗嘅時候咧，我哋就習以為常咧，就冇好好咧去思考咧，究竟我哋嘅目標對象群咧，究竟係點樣樣？咁我舉個例子啦，好明顯咧，即係後生啲嘅一輩咧，佢哋就唔用 Facebook 嘅，雖然都有人用嘅，但係咧就比較少，甚至乎咧你 send WhatsApp message 俾佢哋咧，佢哋都未必會睇，亦都未必會覆添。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要真係要明白咧，喺唔同嘅群組裏面啊，我啲目標群組裏面咧，佢究竟真正咧 feel comfortable 嘅channel 啦，個 communication channel 咧係乜嘢嘢啊？究竟咧係呢個嘅 Facebook 啦，究竟係 WhatsApp 啦，究竟係 Instagram 啦，究竟係 YouTube 啦，定係究竟係 LinkedIn 啊？咁呢一啲咧，我哋都係要認識嘅。咁但係咧，正正係咁樣樣啊！而家嗰啲嘅渠道咧咁多啊，亦都構成咗咧，我哋作為 marketing 嘅人咧，有一個好大嘅難處啊！我點可以咧，即係涵蓋到咁闊咧？咁所以咧，咁我哋就更加要了解咧，就係話我哋大部分嗰啲嘅目標對象或者目標客戶咧，佢哋咧係用乜嘢嘅渠道？咁我哋咧可能咧就集中火力咧喺嗰啲嘅渠道上邊，就可以忽略咗某一啲咧冇咁重要嘅渠道嘅。咁啊，我哋睇翻咧有好多咧做得好好嘅牌子咧，其實佢哋可能係集中火力喺一個渠道上邊，其他嗰啲咧佢哋咧都唔係好理嘅。咁啊，只要一個渠道做得好咧，其實咧你可能已經涵蓋咗咧80%你嗰啲嘅目標客戶，可能咧你就已經係足夠嘅，因為我哋始終資源一定有限㗎嘛。咁如果喺資源有限底下，你要做晒所有嘢，根本冇可能咯。好啦，跟住呢一個 customer journey 嘅圖咧，其實咧我喺消化咗好耐之後咧，我咧就設計咗呢一個嘅圖表出嚟。而呢個圖表咧，我覺得咧特別咧喺我哋咧個疫情之後咧，或者疫情嘅過程裡面咧，就更加明顯啊！咁我正話講啦，我哋要明白咧邊一啲人咧係我哋嗰啲嘅目標對象或者目標客戶啊嘛。我哋亦都要明白咧，佢哋咧作為咧一個嘅消費者、一個購買者嘅時候咧，佢哋好多時候咧心目中咧已經有啲嘅理念咧，佢哋係要咧揾某啲嘅產品、揾某啲嘅服務，甚至乎係某啲嘅資訊。咁好多時候咧，佢唔係一拿起手就已經去揾到嘅，除非咧佢已經係你既有嘅客戶，咁就冇得好講啦。但係如果佢唔係你既有嘅客戶咧，佢裡面咧總係有一啲嘅意念或者咧一啲嘅產品啊、產品嘅名堂啊、服務嘅範圍啊，佢未必識得嗌你嗰個嘅專業用語嘅。咁好多時候咧，佢就可能咧就係盲目咧咁樣樣去 search 啦。咁好簡單嘅，我最快最直接嘅，永遠都係走上去啲 search engines 嗰度，而 search engines 好多時候都係 Google 添。咁去上去 search engine 嗰度嗰陣時候揾嘅時候咧，會揾到啲咩結果咧？咁佢可能咧去揾到咧你嘅 online shop 啦，咁啊 very nice 啦。又或者咧去到一啲嘅 e-marketplace 啊。啲 online shopping mall 好似 Hong Kong TV Mall 呢一啲咧都係一啲online shopping mall 甚至乎咧一啲 iHerb 啊、亞馬遜啊、eBay 啊都係一啲咧 online shopping mall 一啲 e-marketplace 啊，佢可能去到呢啲嘅地方，甚至乎咧佢可能咧去揾到一啲其他咧零售店鋪咧，佢去實際去摸下掂下去買嘅。咁去揾到呢啲嘅地方嘅時候，唔代表佢即刻會買嘅。好多時候咧，佢可能咧都仲會考慮嘅。咁我自己嘅個人有個習慣咧，
我會加落去嗰啲嘅 shopping cart 嗰度嘅。就算我去到咧嗰啲嘅online shop 又好，或者呢啲嘅 e-marketplace 咧，我會加落去呢個 shopping cart 度。咁我未必會即刻俾錢嘅。咁我如果我係會 check out 會俾錢，咁啊好好啦。咁但係我未必會嘅。跟住我會點樣做咧？其實咧，我好多時候咧，我就會再去睇下咧，有冇啲 discount 嘅 site 啊，有冇啲咧 comparison 嘅 site 啊，有冇啲 KOL 啊、YouTuber 咧去介紹啊，有冇啲 review 咧嘅 site 咧去講嗰啲嘅產品或者係服務啊。無論咧係寬頻嘅供應商啊，無論咧係一啲嘅日常嘅用品啊、電器啊、電子用品啊、手機啊，其實咧我哋都係好慣咁樣樣咧，去到唔同嘅 site 咧去睇下有乜嘢唔同嘅 offers 㗎。咁所以咧，其實咧唔係必然咧喺你嘅 site 或者咧喺嗰啲嘅e-marketplace 嗰度咧，佢會俾錢你嘅。好多時候咧，佢會咧即係加咗落去個 shopping cart 作為一個嘅 bookmark，又或者一個 wish list 之後咧，佢就去到一啲咧其他嘅額外嘅依啲咁樣樣嘅 site，就幫助佢咧能夠咧去決定喺邊個 site 嗰度真正去購買。咁有陣時候咧，呢一啲嘅額外嘅 site 咧，無論係有 discount 又好，或者咧有 comparison 又好咧，其實咧佢可能有個即時嘅對話，甚至乎即時落單，甚至乎咧佢哋有一啲嘅 affiliation 嘅 program 咧，係幫助啲品牌咧去直接帶貨同銷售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最後尾真正嗰個嘅 point of sales 咧，係未必咧係喺你自己個網站，又未必咧喺嗰啲嘅 e-marketplace，反而咧係有其他人幫你帶貨，或者有其他嘅 site 啲 discount 嘅 site，譬如 price.com 嗰啲咧，都係 compare 嗰啲 pricing 嗰啲嘅 site，佢可以直接幫你落單嘅。咁所以咧，呢啲嘅渠道咧，我哋咧係唔可以忽視嘅。咁佢直接落單之後，咁就好好啦。咁但係乜嘢影響嗰個 shopper 或者個購買者咧去買嘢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就係因為佢可能係睇咗啲廣告啊，喺啲社交媒體有人講啊，又或者咧有啲嘅 online magazine 又好，實際 magazine 又好，又或者係收到啲 EDM 去介紹，影響到佢有一個 top of mind 去揾呢啲嘅產品，咁成個 cycle 咧就完整咗啦。因為咧，呢一個嘅購買者或者呢一個嘅消費者咧，佢其實咧喺個過程裡面受到好多唔同嘅嘢咧影響緊佢個 buying decision 嘅。我哋最重要嘅任務咧就係我哋要 identify 到咧，我究竟咧從乜嘢嘅渠道影響到佢對我嘅品牌有嗰個嘅意識。到佢揾呢一啲嘅產品同埋服務嗰陣時候咧，我嘅品牌、我嘅網站，甚至乎咧我 list 咗嘅 e-marketplace 或者呢啲 online shop 咧，我係有機會浮到出嚟而被佢揾到。最後尾咧，甚至乎我有更多額外嘅渠道咧，去幫助我帶貨同埋賣呢啲嘅貨品嗰陣時候咧，我先至能夠咧 maximize 到咧我嘅 sales 咯。咁我咧就覺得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simplify 咗嘅 customers journey。特別咧喺我哋而家疫情之後嘅 digital 世界咧，我哋咧一定要有一個好清晰嘅呢一個圖畫，我哋先至可以做得好咯。咁啊，當然啦，最後尾咧，呢個 shopper 咧，佢亦都會直接去呢啲 site 啊。當佢咧成為咗你一次嘅客戶之後咧，佢會咧直接咧識得去揾你嘅。咁我哋嘅問題就係究竟我哋留唔留得住佢繼續翻嚟，甚至乎介紹其他朋友嚟啦。咁喺設計我哋嗰個嘅 digital marketing 嘅 strategy 嘅裏面咧，我覺得有個好緊要嘅理念咧，我哋要明白嘅。好多時候我哋可能會留咗啲錢嚟去做唔同嘅嘢啦。咁但係呢啲錢究竟係咪滿足緊我哋嘅 objectives 咧？我覺得咧，我哋咧就一定要好好問自己，甚至乎咧，我哋要咧如果作為老細嘅話，我哋就更加要咧清晰咧，我究竟係咪用緊一啲啱嘅錢咧，放喺呢啲嘅 digital marketing 嘅 channel 上邊啦。作為老細梗係想開單啦。我其中一個好大嘅目的咧，一定係開單嘅。咁但係我想講，如果你冇嗰個嘅 awareness，嗰個知名度，冇人識你嘅，根本咧你係冇可能開單，你都唔會開好多單。
咁但係咧，你要有知名度嗰陣時候咧，其實你亦都咧要建立到一啲嘅 loyal 嘅 customer base，而呢啲 loyal 嘅 customer base 咧，成為咗你嘅 fans 啦，成為咗你嘅 subscribers 啦，成為咗咧你嗰個嘅 email 嘅收信嘅list 啦。咁佢哋咧就會不斷地可以咧收到你嘅資訊，而咧建立嗰個 top of mind 出嚟啦。咁呢幾樣嘢咧，其實咧，我覺得係相輔相成嘅。當我哋咧 allocate budget 落去賣廣告嗰陣時候啦，做某啲嘅宣傳嘅時候啦，甚至乎做某啲嘅即係工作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好清晰嘅意識咧，就係我就算咧 allocate 人手落去，唔係用錢啦，咁我哋咧都係要問下自己，我究竟 achieve 緊啲目的？冇話淨係可以咧 achieve sales only 嘅，你一定要咧做好嗰個 awareness，你先至有多啲 sales 嘅。你一定要多啲咧 customer base 咧，你先至有多啲嘅 sales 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問啦，究竟乜嘢嘢可以幫助到我哋咧達到呢啲唔同嘅 objectives 啊？好明顯啦，即係如果我哋喺多啲 e-marketplace 嘅 listing 上邊有 listing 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有機會開多啲單啦，亦都可以增加到我哋嘅 awareness 啦。好明顯喺個 search engine 上邊，無論我哋係賣廣告亦好，我哋做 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亦好，我哋咧其實咧亦都會增加 sales 啦，亦都會增加到知名度啦。咁呢一啲咧都係會幫到我哋嘅。咁好多時候咧，customer base 咧，如果我本身係某一啲渠道、某啲 KOL、某啲嘅 YouTuber 嘅 subscriber 嘅時候咧，可以直接對話嘅時候咧，亦都會影響到我嗰個嘅購買意欲㗎。當然啦，我正話都講過啦，EDM 我啲 email 嘅 marketing 咧，其實咧亦都會幫助我哋咧建立到個 database，亦都咧可以幫助我哋咧直接做到銷售。咁依啲咧都係我哋要考慮嘅。咁我哋再諗嘅時候咧，其實咧，譬如咧，我哋啲 video advertising 啊，啲 banner advertising 啊，啲 comparison 嘅 site 有啲嘅 listing 啊，video 嘅 channel 啊，其實咧喺度咧影響緊咧我哋即係嗰個嘅知名度啦，幫助緊我哋建立緊嗰個 customer database 啦。社交媒體咧，因為咧係一個嘅network 嚟㗎嘛，咁啊幫助緊我哋建立緊咧嗰個 top of mind 同埋嗰個嘅 awareness 啦。咁你要明白咧，原來咧我哋做呢啲嘢嘅時候咧，係直接幫助緊咧我哋達到唔同嘅目的嘅。咁啊，有啲 product reviews 嘅 site 啦，digital PR 啊，directory listing 啦，呢一啲咧全部咧都幫助我哋咧做緊一啲awareness 啦，甚至乎咧間接地幫助緊我哋做緊咧一啲 SEO 嘅效果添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就要明白啦，其實我哋有好多嘅 channel 咧，我哋都要做嘅。但係喺我哋唔同嘅銷售階段裏面，又或者個 product life cycle 嘅過程裏面，我哋要考慮到我哋個 budget 咧，究竟 allocate 幾多 resources，無論人手或者錢咧，落去唔同嘅範圍裏面做唔同目的嘅嘢，而幫助我哋咧能夠咧 maximize 到嗰個 return 咯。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咧一個好重要嘅理念咧，我哋要認識咗佢，要融化咗佢，消化咗佢。咁我正話都講過啦，啲客人嚟到去買過嘢，咁我最大嘅問題就係我有冇辦法咧幫助佢繼續翻嚟啊，再幫襯我哋呢一樣嘢好緊要嘅。如果佢買完唔翻嚟咧，其實咧你嘅 sales 係唔會 grow 嘅。咁仲有一啲理念咧，就係我有咩辦法幫助到佢哋咧，能夠重複咧去不斷買。佢唔單止翻嚟，佢唔單止翻嚟，佢仲會重複不斷買。咁好明顯啦，如果你賣嗰啲係 consumables 啊，即係譬如碳粉盒啊，你係呢個嘅經常會損耗嘅零件啊，咁呢一啲嘢咧就佢一定會重複啦。咁另外更加緊要嗰樣嘢就係咧，佢會唔會介紹人去咧買你嘅嘢？如果咧你可以製造到一啲 loyalty program，可以讓佢咧去推薦朋友嚟去買你有啲產品或者用你嘅服務咧，咁你嗰個 sales 咧就會更加 grow 到啦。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理念。當我哋話要做 sales growth，我哋要 optimize，要 maximize 我哋個 ROI，呢一啲咧都係我哋要好好考慮。當我哋設計我哋啲 marketing campaign 嘅時候咧，我哋要諗嘅範圍咯。好，嚟到第二條問題啦。咁究竟咧有乜嘢嘅 skill 咧，從 digital marketing 嘅角度底下咧，
係叫做最重要咧？首先我哋要明白咧，喺 search engine 上邊，我正話講過啦，大部分嘅消費者啲 shopper 咧，其實佢一開始咧，佢可能咧已經心目中咧有一啲嘅產品服務佢要揾嘅，咁好自然咧就上去 search engine 嗰度揾，上去 Google 嗰度揾。咁原來咧，據統計話俾我哋聽啦，就係咧得0.63%嘅人咧係去 page two 嘅，好誇張啊！呢個數字，我以前聽嘅數字咧係咧叫做60%人咧唔去咧呢個 page two，即係話有40%人先至會去 page two 啊。咁但係而家咧佢個統計咧就已經去到咁誇張嘅地步，得0.63嘅人咧係會去 page two 啊。即係話咧，如果你喺嗰個 search engine 上邊喺第一版嗰度出唔到嘅話咧，其實咧你已經咧係差唔多咧叫做咧係俾人即係判咗個死症㗎啦。咁你係冇辦法咧贏到生意嘅。咁我正話講到，無論你自己嘅網站啦，你有啲嘅社交媒體啦，你有啲 YouTube channel 啦，你有啲嘅 e-marketplace 啦，online 嘅 listing 啦，你有冇辦法喺第一版出現到？有冇辦法俾人哋揾到？呢個咧就主宰咗咧你有冇辦法咧贏到咧個市場噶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 SEO 啊，我而家講定先啦。SEO 呢一樣嘢啊，呢個嘅搜尋器有個嘅優化，我哋咧就一定要做好嘅。當我啲嘅 customer 咧去買嘢或者去搜尋嘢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哋咧係帶住一啲唔同嘅需要嘅。咁啊，Google 咧喺幾年前嗰度咧，其實咧佢就提出咗咧有幾個唔同嘅 moments。第一個嘅 moments 咧叫做 no moments。而家呢個 no moment 咧，即係話咧嗰啲嘅consumer 啦，或者咧我啲嘅 user 咧，佢哋咧係想咧去研究緊某一啲嘅內容、某啲嘅產品，而幫助佢咧能夠作出一個嘅 buying decision。我正話都講過啦，你明白你有啲嘅目標對象，你要明白埋佢個 buying decision 係基於啲咩嘢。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佢哋上網未必係第一剎那咧就已經係買嘢嘅，佢可能咧係要揾到一啲 factual 嘅資料嘅。第二個叫做 Go Moment，Go Moment 咧就係佢真係咧想去某啲嘅地點，特別咧我哋去揾餐廳去食飯啊，我哋去揾嘢咧，揾地方咧，呢個動作咧就係好自然嘅事嚟嘅。咁你去某啲地方去買一啲嘅產品嘅時候咧，如果你心目中已經有嗰啲嘅產品，甚至乎嗰個品牌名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你就會想咧去邊度咧實際去買啦。咁do moment 有啲嘢咧，可能咧個 user 或者一個嘅消費者佢未做過，佢想揾人幫手，去揾人教去做，咁佢就會咧呢個嘅 do moment 啦。咁好多時候咧，其實喺 YouTube 上邊咧教我哋點樣樣整蛋糕啊、煮飯啊、炒餸啊、呢一啲咧 cooking 嘅相關嗰啲都係 do moment 嚟嘅。咁當然啦，除咗呢一啲之外，譬如我自己去睇點樣樣去用 AI 嘅工具啊。我呢啲都係 do moment 嚟嘅，但係因為我去揾呢一啲嘅 AI 嘅工具嘅時候咧，亦都會影響到我嗰個嘅 buying decision 㗎。咁所以咧，其實你唔好睇少咧，你去實際 demo 同埋教人點樣樣去做啊，呢啲嘅 do moment 咧個影響力咧都係可以好大嘅。咁最後尾咧就係個 buy moment 啦。個 buy moment 咧其實咧就係好明顯佢已經 ready to buy 啦。咁佢 ready to buy 嘅時候咧，佢就要決定究竟佢喺邊一個位咧去俾錢啦。我正話都講過啦，喺嗰個嘅 customer journey 嗰度有啲 comparison site 啊，有一啲咧啲KOL 會直接帶貨啊，有一啲咧唔同嘅review site 啊，都可能咧你直接買到嘅。即係除咗喺你自己嘅網店，又或者咧喺一啲e-marketplace 你去可以買到之外咧，佢其實咧仲有好多渠道可以買到嘅，甚至乎佢可能係咧去買咗某啲嘅 coupon 嚟去買你啲嘢㗎。咁所以咧，其實咧你要好好嘅考慮咧，究竟咧我喺呢啲嘅唔同嘅範圍底下，我有冇能力俾人去揾到啊？即係呢個嘅 moment 即係嘅理念，係直接影響咗我哋咧整個嘅 marketing 嘅 strategy 嘅。
咁我講咗啦，SEO 其實咧就係我覺得係最重要嘅 skill，我哋一定要學好佢嘅。無論我要搞掂我自己嘅網站啦，或者咧我咧要喺我外面嗰度咧擺好多唔同嘅presence 嘅 link 啦，或者我嘅產品啦，依啲咧都會直接影響到我哋有冇辦法喺嗰個嘅 search engine 上邊，特別係 Google 上邊去俾人去揾到咯。咁所以咧，其實我哋真係要咧，用盡所有嘅方法學好佢。咁我有好多客人問，咁究竟我係咪應該可以俾錢人哋去幫我做啊？其實咧，我有個簡單嘅答案咧，就係其實係唔可以你單單靠人去做咯。你自己一定要有一個基本嘅理念，你先至可以做得好，甚至乎你先至可以知道人哋嗰啲嘅 agency 有冇幫你做好嗰件事。我識好多唔同嘅 agency 咧，其實咧佢可能咧佢哋太過 mechanical 去幫客人做呢一啲 SEO 嘅工作啊，所以咧個結果咧都係平平或者普通嘅啫，甚至乎佢帶嚟嘅 traffic 個 traffic quality 咧係未必真係幫到你銷售或者咧增加你嘅生意嘅。咁所以咧你一定要自己有嗰個理念，你先至咧決定係咪要揾人做。咁我就做過好多個 project 咧，就係其實我啲客人咧喺幾個月裏面咧，就可以咧將咧一啲咧佢哋有一個嘅網站，佢哋嘅產品嘅服務咧，都能夠咧陸陸續續咁樣樣咧爬升到去頭三頁嚇，頭三頁。咁啊有啲理想啲嘅情況咧，就可以去到第一頁咯。咁我曾經有個客人咧，佢有成咧幾萬個 SKU 嘅，嗰啲嘅 product 咧係啲款式多到癲嘅。咁佢哋咧有幾百個重點嗰個嘅產品都想賣㗎，咁但係咧，如果你要開幾百個市場嗰陣時候咧，戰場嗰陣時候咧，其實咧就好難打嘅。所以咧，我最後尾咧就建議佢去分唔同嘅 tier 去打。我哋打贏咗咧 tier one 嗰陣時候咧，我哋先慢慢再 branch out。好多時候因為你打贏咗 tier one 嘅字眼啊，啲 search term 嘅時候咧，其實咧你慢慢咧其他啲咧都會帶動到咧一齊咧可以咧進步嘅。咁啊有機會嗰陣時候咧，再同大家分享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即係參加我 SEO 嗰啲嘅課堂啦。咁有幾個工具㗎，我覺得咧 SEO 咧你一定要咧安裝同埋咧已經係 set up 咗嘅。第一個工具咧，我就想講嘅咧就叫做咧 Google Analytics。咁 Google Analytics 咧其實咧大部分人都有安裝㗎啦。咁而家咧已經咧演變到咧變咗做 Google Analytics 4，我一陣間會再講多少少嘅。咁第二個工具咧就叫做 Search Console，Google Search Console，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工具。特別咧喺呢個 Search Console 上邊咧，我哋能夠睇到咧一啲咧曾經我哋係俾人揾到，但係冇入過嚟我哋網站嘅 traffic，究竟係喺乜嘢嘅關鍵字上邊我哋輸咗？咁呢個都係好重要啊！如果我哋知道邊度我哋輸咗嗰陣時候咧，咁我哋咪喺邊度嗰度下功夫咯。有陣時候咧，我哋咧好主觀意識以為我哋嗰個專有名詞咧，我啲客人咧一定識，但係有陣時候好多時候都唔識㗎。佢哋可能咧問啲好古怪嘅名嚟揾緊咧同你相關嘅服務嘅，咁所以咧呢個 Search Console 咧能夠幫我哋咧睇好多唔同嘅data 咧，幫到我哋咧能夠做得更加好 SEO 嘅。Google My Business 咧就基本上咧係喺嗰個嘅 Google Map 上邊咧，你有個 listing。咁佢而家改咗名嘅，其實叫做 Google Business Profile 嘅。咁我哋 create 咗個 business profile 嗰陣時候咧，我哋可以擺我哋啲產品啦，我哋有啲嘅開放時間啦、地址啦、網站啦、social media 啦、其他嘅 links 咧都放上去，咁就會方便咗好多客人咧，好容易咧去對你嘅產品、對你嘅服務有更多嘅了解。而某啲嘅地區咧，其實咧喺 Google Business 上邊嗰個嘅 review 啊，或者 Google 嘅 review 咧睇得好重嘅，因為啲消費者咧係覺得咧，如果你 review 好嘅時候咧，佢就先至會幫襯你嘅；如果 review 唔好嘅咧，就完全唔幫襯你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覺得我哋都唔可以忽視嘅。好，嚟到第三個問題啦，究竟咧乜嘢 digital marketing 嘅 channel 咧，我哋係唔可以 miss 嘅咧？我哋首先睇一睇咧呢一個嘅數據。
個數據都 OK 嘅，即係喺2024年1月嘅數據嚟嘅。你見到咧，全世界最大或者最多 user 嘅社交媒體咧，就係 Facebook，有成咧呢個嘅30億㗎，30億嘅user㗎。咁個 YouTube 都好勁，有24億，跟住咧就呢個嘅WhatsApp 咧就有20億，Instagram 有20億，TikTok 有15億。咁WeChat 咧有13億。咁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究竟咧我哋咧喺呢一啲嘅平台上邊咧，我哋咧有冇一個嘅 presence 啊？我哋有冇將我哋嘅產品、我哋嘅服務咧喺呢啲嘅平台上邊咧去展示啦？如果有人喺呢啲平台上邊揾我哋嘅產品同服務嘅時候，揾唔揾到啦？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嘅。但係 out of many。如果你再睇翻嘅時候咧，其實咧除咗 Google 之外咧，YouTube 咧係咧世界 number 2嘅 search engine 嚟㗎。Google 一直咧 position 咧 YouTube 咧係個 search engine 嚟㗎，好奇怪啊！但係咧其實咧 YouTube 咧係一個 video 嘅 platform 嚟㗎嘛，而且咧係一個世界上邊最大嘅video 嘅 platform 先。如果你咧睇翻咧佢啲average time per visit 咧呢一行咧，我覺得咧就好緊要啊！佢平均咧每個 user 咧係會咧花20分鐘喺呢個嘅 YouTube 上邊嘅。咁即係話咧，佢哋咧喺 YouTube 上邊留連係會留連好耐㗎。咁而咧佢哋真係會睇片㗎。咁個問題就係話，我哋而家有冇好好利用到呢個 YouTube 作為我哋嘅宣傳渠道？又甚至乎咧，其實 YouTube 咧，因為係 Google 嘅產品嚟嘅，我哋喺 YouTube 上邊嗰個 title 啊、description 啊，我哋有啲嘅 links 啊，全部 Google 都會咧 search 到嘅。咁當然啦，Google 咧亦都會 search 到 Facebook，亦都會 search 到 Instagram，亦都會 search 到 Twitter，即係而家 X 啦，亦都會 search 到咧其他嘅平台啦。咁但係咧，好明顯 YouTube 咧係一個咧好重要嘅平台咧，你係要咧落力地，無論賣廣告亦好，無論咧你 po video 上去亦好，無論咧你係咧擺咧呢啲嘅 backlink 上去啲 description 嗰度都好，甚至乎咧係呢啲嘅你嗰啲 product 嘅 demonstration 咧都係會對你有好大嘅幫助。我曾經有個客咧去賣電子同埋電器嘅電子用品同埋電器嘅。佢哋咧自己嘅網站咧喺某啲嘅品牌上邊咧，其實咧佢哋咧就唔係好容易揾到嘅。但係咧佢哋咧做 product demonstration 放咗喺 YouTube 上邊嗰啲嘅片咧，就好容易咧排喺頭位啊，或者咧頭幾位啊，係好容易俾人揾到啊。咁只要人哋揾到嘅時候，佢嗰條片裡面有相應嘅網站嘅 link 咧，其實咧就會帶動到咧額外嘅 traffic 咧去到佢哋嗰個網站嗰度嘅。你又幻想啦喺 YouTube 上邊咧，你係可以咧放到一啲嘅 discount code 啊，或者咧一啲嘅 coupon 啊，放咗上去咧就等人咧去咧即係賺咗慳咗錢去咧去翻你自己嘅網站嗰度購買㗎。咁好多時候就視乎究竟我哋做緊啲咩行業啦。咁如果我哋做酒店嘅，咁其實咧我哋係可以咧，即係介紹我啲嘅房間啦，介紹個環境啦，介紹咧嗰啲嘅設施啦。呢一啲咧都係可以 video base 咁樣去介紹，又出翻個 promotion code 啊。咁呢一啲咧都係可以幫到我哋㗎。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係覺得咧，就係咧 YouTube 咧，我哋咧係不容忽視嘅。呢一個 channel 咧，我哋一定要好好做好嘅。我曾經咧有一個客啊去做脊醫嘅，佢咧做得好好啊個 YouTube channel。由佢最初咧唔知拍咩好，到佢咧每個禮拜出一條片，成為咗咧一個咧10萬訂閱嘅 YouTuber。YouTube 成為咗佢一個咧其中一個咧收入來源添啊！咁佢亦都藉住有好多嘅 YouTube 嘅講解片啦，做 exercise 嘅片咧，就咧令到有好多嘅客人咧慕名而嚟咁樣去揾佢啊，去睇症啊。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咧非常好嘅例子咯。
咁我哋咧就要好好問下，究竟咧我哋有冇好好咁樣 leverage 緊要 YouTube 啊？無論你做美容又好，無論咧你做 event 又好，無論咧你做乜嘢行業都好，其實 YouTube 咧你都係可以應用到嘅。咁所以咧呢一個波咧我就交翻俾大家啦，因為咧我覺得咧 YouTube 咧實在咧係好緊要嘅。第三條問題咧，我想同大家一齊去解答嘅咧，就係咧，究竟咧我想唔想定係我需唔需要咧用 Google Ads 嚟去賣告白？咁 Google 好明顯就雄霸天下啦，即係大部分 search engine 都係俾 Google 咧立咗啦。咁但係我有少少咧保留嘅，因為咧而家咧 AI 啊，Microsoft 實在太緊要啦，而 Bing 啊、Copilot 啊呢一個嘅理念咧實在太緊要啊。咁所以咧，我覺得咧係會咧會搶翻啲 traffic。不過 Google 咧仍然咧個影響力好緊要。咁我想同大家咧一齊去分析下啦。首先，我自己咧就對咧 Google Ads 咧又愛又恨嘅，因為咧我有陣時候我覺得咧，如果我唔識得應用，或者咧我盲目去賣廣告咧，我係會咧完全嘅 total loss 嘅。我亦都見過有好多客人咧，因為盲目去賣廣告咧，最後尾咧放棄咗 Google Ads，甚至乎咧覺得咧賣廣告係冇用。咁我覺得好多時候咧，如果你假手於人，特別咧你將 Google Ads 咧係俾咗個 agency 去幫你去賣嗰陣時候咧，好多時候咧佢哋都係好盲目幫你做，甚至乎係冇做到 optimization，亦都冇幫你做到一啲咧 Google Ads 而家一啲嘅新措施，令到你嗰個嘅廣告能夠優化到。而做呢個動作咧，其實真係唔容易嘅。我咧過去呢一兩年啦，幫過唔同嘅客人咧，就做過呢一啲咁嘅 project 咧。每次咧，其實咧都遇到好多嘅困難嘅。咁但係咧，當你解決咗呢啲嘅困難之後咧，其實你個廣告咧係可以有正面嘅收益嘅。咁我哋了解下 Google Ads 先啦。其實咧，除咗 keyword 你可以賣廣告之外咧，今時今日咧，Google 嘅廣告嘅涵蓋咧就闊得好緊要啊！如果咧你睇翻啦，好明顯我成日講嘅 YouTube 咧，其實咧你係可以喺 YouTube 上面賣廣告㗎。你作為一個 advertiser 咧，你可以追住某啲 channel 咧，專係喺佢個 channel 嗰啲片嗰度咧，之前之後中間嗰度出廣告，側邊上下嗰度出廣告都得㗎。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因為 YouTube 實在太勁啊，我哋咧可能都要考慮咧喺 YouTube 上邊咧去賣廣告咯。display 即係啲 banner 嘅廣告啦。從 Google 嘅角度咧，其實咧就係唔同嘅網站大大小小咧，佢可能咧都已經成為咗 Google 嘅 partner，佢都會滲透地咧將 Google 嘅廣告咧就喺自己嘅網站上邊咧去顯示啊。所以咧嗰個滲透力係好強嘅。我自己覺得咧都係重要嘅。我哋賣 display 或者 banner 嘅廣告，好多時候咧唔係人哋揾你先至見到你啊嘛。而係人哋睇緊其他嘢，佢有興趣嘅嘢嘅時候，而喺側邊上下周圍都見到你啊嘛，咁樣樣咧，你先至能夠增加嗰個嘅 top of mind 或者個 awareness 咯。Search 就係 keyword 啦，discover 就喺Google 咧，特別手機 app 上邊咧就有啲 discover 咧，你就會見到咧，其實咧 Google 咧有一啲咧好 native 嘅廣告，將你嘅廣告做到好似一篇文章、一篇報導，就等人哋去睇到嘅時候咧，就冇咁覺得係廣告嘅。Gmail 啦，咁啊，我覺得咧呢個係好殘忍嘅，即係當我哋 check Gmail 嗰陣時候咧，其實佢成日咧都拱啲廣告俾我哋去睇咯。Google Map 啦，除咗我正話講咧嗰個嘅 Google Business Profile 或者 Google My Business 咧，我哋可以擺到喺呢一個嘅 Google Map 上邊之外咧，其實咧我哋係可以咧喺 Google Map 上邊落廣告嘅。特別如果我哋係做餐廳嘅，我哋係做醫務所嘅，我哋係做一啲咧同嗰個嘅地區或者揾地方好相關門市嘅地方相關嘅生意嘅時候咧，咁咧 Google Map 或者 Google Map 上邊嘅廣告咧，都有機會幫助到我哋咧撈到額外嘅客人翻嚟嘅。咁仲有一啲咧叫做 shopping 啦，有啲手機 app 都可以落到廣告啦。咁啊，仲有啲 app 嘅 format 叫做 Performance Max 啦，我自己就麻麻地中意嘅。
咁啊好多時候咧，啲客人咧用呢個 Performance Max 咧都唔係特別咧好成績嘅。咁啊有機會我就再同大家去詳細分享啦。好啦。Google Ads 點解咁緊要咧？就係因為咧，佢無論年齡啦、性別啦、佢嗰個 behavior 啦、個 searching behavior 啦、佢個 interest 啦、income 嘅 level 啦、location 啦、language 啦、devices 啦，佢都可以咧俾你揀到嚟去落廣告啊！咁你就會問啦，咁準唔準㗎？其實我想講咧，未必好準，但係又唔係唔準，因為咧我哋所有嘅瀏覽記錄咧，如果我哋用 Chrome 嘅話咧，基本上咧個 browser 咧都已經記錄咗㗎啦，Google 已經係吸納咗呢啲係大數據㗎啦。無論你 log in 咗未 log in 咧，其實咧某程度上咧 Google 咧都已經收集咗呢啲係數據嘅。如果你 log in 咗做 Gmail 或者 log in 咗你個 Google account 咧，其實 Google 亦都會知道你個男女啦、年齡、性別啦，咁呢啲全部佢都知嘅，你個 location 佢全部都知嘅。你睇過啲咩嘢，你嘅喜好係乜嘢嘢，佢全部都知嘅。咁所以咧，我哋作為 advertiser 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係可以好精準咁樣樣咧，去針對我哋啲客戶群咧而去落廣告咯。咁你會問啦，我究竟應唔應該咧落 Facebook 嘅廣告啊？定係我咧落咧 Google 嘅廣告啊？定係我兩邊都落啊？嗱，當然啦，我哋落 Facebook 嘅廣告嗰陣時候咧，我除咗 Facebook 可以出到廣告咧，其實咧我哋連咧呢一個嘅 Instagram 都可以出到廣告嘅。咁你要衡量啦，你個目標客戶群咧，佢哋咧嗰個嘅慣性同埋咧佢哋用嘅手機 app，佢哋多數用啲咩嘢啦？個社交媒體用啲咩嘢啦？如果係 Instagram 嘅，係 Facebook 嘅，咁當然你梗係想喺嗰度落廣告啦。但係你要問翻我，你個目標客戶群特別，如果我係 B to B 嘅話咧，其實咧佢哋喺 Instagram 同埋睇 Facebook 咧都係好 casual 嘅喎，佢未必咧係會咧好 care for 咧呢一啲 B to B，特別咧係一啲 trading 相關嗰啲嘅產品嘅喎。但係調翻轉咧，如果佢真係喺度揾緊一啲嘅服務，Google 嘅廣告無論咧 search 嘅 keywords 啊，甚至乎佢睇緊一啲嘅專業嘅網站啦，嗰啲嘅do moment 啦，嗰啲嘅what no moment 啦，咁樣樣咧都會咧幫助到你咧，你 place 咗廣告嗰陣時候咧就可以 reach 到佢哋咯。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我最底線咧其實我會賣咗咧呢一個嘅 Google 嘅廣告先嘅，無論咧我係 B to B、B to C，我都會賣咗 Google 嘅廣告先嘅。跟住咧，我如果額外再做嗰陣時候咧，我就會咧做呢個嘅Facebook 或者咧 Instagram 嘅廣告咯。咁我以前有一個客人去做 recruitment 嘅，咁佢咧其實咧就會賣埋 LinkedIn 嗰啲嘅廣告啦。咁所以咧就要好視乎你嗰個嘅 business nature 係咩嘢，你決定咧你喺邊度咧去放廣告咯。咁如果你係做旅遊啊、traveling 嗰啲咧，咁可能咧就係 Instagram 同埋咧 Facebook 咧個廣告咧就更加好咯。咁但係我哋要諗清楚啦，就係咧，即係其實咧，我哋嗰啲嘅 budget 咧，我哋點樣樣去allocate 落去，為咗乜嘢嘅 objective 咧，而咧去賣呢啲嘅廣告。咁嚟到呢一度咧，我想講咧就係究竟有咩工具咧能夠幫助我哋咧去優化到我哋嘅廣告，特別咧係 Google 上邊嘅廣告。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大家要明白咧，呢個 Google Analytics 咧，而家最新嘅版本咧係GA4 Google Analytics 4，而 GA4 咧其實咧喺舊年咧嘅7月咧已經正式咧去 launch 咗㗎啦。而家咧7月1號，今年嘅7月1號咧，GA4 咧就已經完全咧係唯一嘅 Google Analytics。以前舊版嘅 Google Analytics 咧已經咧停止運作咗㗎啦，甚至乎你啲 data 咧你已經係攞唔翻㗎啦。咁首先第一樣嘢，我哋如果有網站有網店嘅時候，咁我哋梗係需要 track 住啲 traffic 同埋睇翻個 traffic quality 啦。如果我哋真係賣廣告嘅時候咧，就更加重要。我係好想知道咧，究竟咧我啲廣告帶動翻嚟嘅 traffic 咧，佢停留咗幾耐，睇咗幾多頁，去做過啲咩嘢，甚至乎佢有冇落過單，又或者咧佢有冇撳過個 WhatsApp button。有撳過個 enquiry form，呢啲我全部我都想知道嘅。
咁如果我哋咧冇裝到 GA4 嘅話咧，咁我哋咧就係比較困難咧去track 到呢啲或者 measure 到呢一啲咁嘅 traffic 咯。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裝返啦。咁係免費嘅。咁另外一個工具咧我就覺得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啊，就係個 Google Tag Manager 啊。自從咧我估係一兩年前啦，Google Ads 咧就大力咧去咧推咧一啲 machine learning 嗰啲嘅 AI 嘅工具，就幫助你咧嗰個 conversions 咧能夠咧更加優化。咁佢要咧 define 咗一啲嘅 conversions 出嚟，跟住咧佢咧就要咧基於你有啲嘅 conversions 嘅數目咧，而去幫助你去推嗰啲嘅 ads 落去一啲咧 target audience 嗰度。咁個過程聽落都幾好，不過咧為咗要做呢一樣嘢咧，你咧就差唔多就必然要用咧呢個 GTM Google Tag Manager，而呢個 Google Tag Manager 咧個運作咧其實咧都幾複雜地困難啊！好多時候咧你做完之後唔會直接必然 work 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呢一兩年裏面咧，我有唔同嘅 project 咧，都係幫助客人咧去 set up 呢啲嘅 GTM 落去個 Google Ads 裏面，令到佢哋嗰個嘅Google Ads 嘅 performance 咧能夠咧提升。咁都幾大鑊嘅。如果你揾緊個 marketing agency 幫你出緊 Google Ads 嘅廣告，而嗰個 marketing agency 係冇依個意識，甚至從來冇幫你裝過個 Google Tag Manager 個 GTM 去幫你track 呢啲嘅 conversion，所以咧你啲嘅廣告費用咧永遠都唔會 perform 得好，好大鑊。我見過有好多客人都係咁樣樣，因為冇做呢一樣嘢，所以咧佢永遠都 perform 唔到。咁所以呢一樣嘢咧，你一定要有個理念嘅。就算你唔識咧，你都要有個理念嘅。因為咧呢個理念咧，能夠直接咧幫助你咧，能夠 optimize 到啲 Google Ads 嘅。如果你盲目喺Google Ads 裏面賣廣告，keyword 又好，banner 又好，video 又好，甚至乎 shopping 都好，你其實盲目咁賣咧，你唔會贏嘅，你一定輸俾你啲競爭對手，你只會係抌錢落海嘅啫。咁啊，所以咧，鼓勵大家咧，一定要對呢個 GTM 同埋咧呢個 Google Analytics 咧有一個基本嘅認識，而幫助到你賣 Google Ads 咧能夠咧更加咧個成效更加好咯。嚟到最後尾嗰部分咧，就係咧 Can AI play a part？我講過啦，就係咧呢一兩年咧 AI 實在太勁啦，即係嗰個科技咧發展得咧快到癲啊！咁我哋今時今日做 marketing，我哋究竟用唔用 AI 咧？我個簡單答案就係話一定要用，一定要用。我自己都用嘅，其實。咁你見到啦，即係流行嘅係ChatGPT 啦，個姊妹嘅program 叫做DALL-E 啦，或者 DALL-E 啦，跟住咧就 Microsoft 有個叫做 Copilot 啦。咁當我哋咧喺個 chatbot 上邊 ChatGPT 上邊去打任何 message 都得㗎，即係我呢度個screen 咧就係話。Can you write a SEO-friendly web page content for a digital marketing training company homepage？即係 for 我自己啦。跟住咧，佢就會好快一兩秒就已經答咗咧，就 absolutely below is a sample SEO-friendly web page content for a digital marketing training company homepage。佢就衍生咗成四五版咧嘅內容咧，去俾我咧去放喺我自己嗰個嘅 website 上邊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咧，特別係 copywriting 啊，咁咧就幫助好大嘅，因為我哋要做好 SEO 咧，我正話都講過，SEO 係我哋最重要嘅即係 digital marketing 嘅 skill，我哋一定要學好佢。咁個過程裡面，以前就靠我哋自己去諗啫，但係而家咧 AI 係可以幫我哋咧去寫埋出嚟啊嘛。咁我哋亦都可以咧，重新去設計晒我哋有啲嘅 title 同埋 description 咯。因為咧 SEO 係睇得好重㗎，title 同埋 description，亦都可以提醒我哋咧有乜嘢嘅 search terms 咧，我哋係 miss out 咗嘅。我成日打呢個問題㗎，what search terms are related to digital marketing 或者 SEO 或者咧其他社交媒體咁樣樣。
咁佢就會列晒一系列嘅 search terms 咧俾我參考。無論我攞嚟賣廣告又好，我做 SEO 又好，都會咧慳咗我好多時間咯。誒、社交媒體 Facebook 嘅 post、IG 嘅 post、YouTube 嘅 video、裡面嗰啲嘅 copywriting、裡面啲 description、裡面嗰啲嘅hashtags，全部佢都可以咧寫俾你，而且咧係講緊幾秒就已經寫完啦。咁啊，以前我哋都絞盡腦汁去寫，甚至乎咧，我想講咧啲即係 copywriting 嘅公司啦，啲 marketing agency 咧。其實咧好多時候都會用呢啲嘅招數幫客人去寫㗎啦。咁個問題就係話，點解我自己唔去直接去寫咧？我哋仲要俾錢人哋去寫咧？咁啊真係等住執笠啦！即係如果 AI 都做到晒，咁啊我真係鼓勵大家去試下㗎。即係如果我要出一個 EDM 嗰陣時候，又或者咧我要咧去prepare 呢啲咁樣嘅 website content 啊、線稿啊、呢啲嘅 YouTube 嗰啲嘅 description 啊，我全部咧上咗去個ChatGPT 嗰度。打咗試咗睇咗佢出嚟嘅結果，我再決定咧，我需唔需要揾人幫我重新再寫咯？甚至乎有啲嘅工具啊，譬如有啲Grammarly 有啲咁嘅工具咧，呢啲坊間唔同嘅工具咧，都會幫助到我哋寫呢啲 marketing 咧嘅copywriting 咯。我而家咧做咧 video 嗰陣時候咧，喺 YouTube 嗰度咧做 video，我會咧首先上咗去 ChatGPT 咧叫佢 propose 一個嘅 storyline，我再咧融入我自己嘅版本，跟住 combine，再將個版本咧叫佢 refine，咁樣咧出嚟咧成個流程咧都會咧比我自己諗得更加周密咯。thumbnail 喺 YouTube 嘅世界裏面咧係一個好重要嘅範圍嚟嘅。咁我哋喺個 YouTube 嗰個 training 裏面咧，我哋會講多啲嘅。咁一個好嘅 click through rate 嘅 thumbnail 咧，係會直接影響到我有冇辦法咧可以製造多啲 view 數，同埋咧吸引多啲 subscribers 嘅。咁啊，market research 啦，competitors landscape 啦，因為咧特別咧嚟到新版本嘅 ChatGPT 咧，其實咧我哋咧更加咧可以咧睇到咧real time 嘅 data，而嗰個 data 咧我係有機會咧特別有啲公開資料啊，上市公司我啲嘅財政報告啊，我啲嘅announcement 啊，佢全部都知嘅。咁我哋咧係好容易地咧就已經咧搜羅到咧嗰個嘅市場資訊嘅，咁所以咧我都係好鼓勵咧大家咧去多多利用 AI。咁我正話講過啦，唔同嘅工具嗱，我依度咧就隨便咧喺網上邊揾咗一啲嘅工具，喺唔同嘅範圍裏面，可以用啲唔同嘅工具去幫助我哋達到唔同嘅目的。咁呢啲工具只不過係眾多工具裏面嘅好少款式啫。咁你都仲要去 explore 究竟邊啲工具咧，你係真正係可以用到嘅。咁我其實期望將來咧，可能咧要設計一個課程係專嚟講咧，即係我哋喺 marketing、digital marketing 嘅概念裏面，e-commerce 嘅概念裏面有乜嘢 AI 工具咧，能夠幫助到我哋做得更加好嘅。不過呢個係將來式啦。好。但係咧，我實驗咗咁耐咧，我發覺咧，我哋一定唔可以咧依賴 AI 出嚟嗰啲嘅 result，或者嗰啲嘅成果，或者嗰啲嘅作品，因為咧裡面咧好多時候咧，佢會夾雜咗一啲咧你未必想出街，甚至乎係錯誤嘅資料，佢都會 package 到咧好似好真咁樣樣。所以咧，其實咧，我嘅忠告咧就係大家只可以咧攞嚟去 generate idea，去 jam 一啲嘅 idea 出嚟，去咧幫你咧有好快咁樣樣做一啲嘅架構出嚟，而咧多於取代咗咧你自己想做嘅方向，或者咧嗰個嘅範圍咯。咁呢一個都係幾重要嘅理念啊！到目前為止咧，我覺得 AI 都係唔可信嘅。甚至乎咧，Google 咧，譬如 Google Ads 裏面嗰啲 machine learning 或者 AI 去幫我哋去咧 optimize 我哋啲 performance 咧，我都唔完全相信嘅。好似我正話咁樣講，其中一個叫做 performance max 啊、P max 啊，其實咧我一路咧都唔係好中意嘅。
咁因為我覺得咧，帶翻嚟嘅 traffic，我喺 Google Analytics 上邊睇到嘅數據話俾我聽，原來有啲係 engagement time 原來係好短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係一啲都唔係好幫到咯。好，最後尾咧，我哋 summarize 一下啦。咁我哋要首先我哋要如果要做好我哋嘅 digital marketing，我哋要 optimize 到我哋個 performance 要進步嘅話咧，我哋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要明白我哋啲 customer behavior 啦。而呢啲嘅 customer behavior 包括佢哋嗰個嘅年齡層啦，用乜嘢嘅 app 啦，用乜嘢嘅 social media 啦，用乜嘢嘅渠道去 search 佢哋嘅 information 啦，唔同嘅 moments 咧，佢哋會用乜嘢嘅方法去處理啦，佢個 buying journey 係點樣樣啦？呢啲我哋完全咧都要好好咁樣樣分析好咯。如果我哋分析唔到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冇辦法咧能夠做得好嘅。我覺得我哋一定要學好 SEO。如果你對 SEO 好陌生，甚至乎好模糊，又或者咧，其實咧你咧想做得更加好嘅時候咧，其實你係要花時間去學㗎。咁啊，你學好咗之後咧，你基本上咧，無論你做咧社交媒體嘅內容，你做 EDM 嘅內容，你做咧YouTube 嘅內容，你都會咧有幫助咯。誒、YouTube 咧係好重要嘅平台，我正話都講過啦。我哋咧點都要咧用唔同嘅方法拍片啦，slideshow 嘅片淨係得咧 voiceover 咧都 OK 嘅。其實我試過唔同片咧，淨係得 slideshow 同埋 voiceover 咧，最後尾嘅結果咧都可以係幾好嘅結果㗎。咁所以咧，其實你又唔需要太過擔心，一定要出真人咯。甚至乎而家咧 AI 咧都可以幫你咧做到一啲嘅主持，配埋口型出嘅。雖然我自己就麻麻地中意呢一種模式，我個嘅表達啦。不過咧，呢一個都係一個嘅 option 咯。誒、YouTube 咧唔單止咧可以幫你咧增加嗰個嘅 awareness，亦都可以幫助到你個 SEO，因為可以做到 backlink，亦都係 Google 嘅產品，Google 亦都會睇得好重。亦都會可以幫助你增加個 credibility。當你去講解啲產品，去做 product demonstration 嗰陣時候咧，其實咧啲客人咧就會對你咧建立嗰個信心啦。咁甚至乎有啲客人咧會成為咗你一個 subscriber，成為咗你 fan base 添。Google Ads 咧雖然好，但係咧如果我哋唔識得 optimize，又或者咧我哋冇用緊咧 Google Tag Manager 同埋 Google Analytics 4嘅話咧，其實咧我哋一定死硬。咁所以咧我哋咧如果要賣Google Ads 嘅時候咧，你一定要肯定你知道咧你嗰個嘅 GTM 同埋呢個 GA4 咧都係同步地 set 得啱，你先至有機會咧能夠 perform 得好少少。同埋咧，有啲竅門咧，就係我哋要經常問自己啊，究竟我啲 ads 係咪達到緊我想達到嘅目的？有陣時候你生意未必到，但係你個 awareness 咧增加咗，你個網站流量增加咗，亦都會幫助到你咧，帶動緊其他嘅 metrics 咧可以增長嘅。所以咧，即時嗰個銷售咧，可能咧未必咁顯著。但係仍然可能咧幫助緊我哋咧達到其他嘅 strategic objectives 嘅時候，咁我覺得咧都係值得嘅。consider 用 AI 啦，去 lighten 你個 marketing workload 啦。好似我一開始我咁樣講咧，就係話而家咁多平台，我哋全部都要咧兼顧，實在好難啫。咁所以我哋就係要用 AI 嘅工具嚟幫助我哋減輕呢啲嘅 workload 咯。咁所以亦都咧唔好怕麻煩，或者唔好怕難嚇。要點都要開始去試下，去學下。你唔試咧就唔會進步，你試下試下咧，你就會發覺哦，原來有好多嘅 possibility 咧係可以出現咯。好，今日咧我預備嘅內容咧就差唔多啦。咁如果咧大家咧有一啲嘅問題嘅時候咧，就歡迎咧大家咧可以而家發問啦。咁你可以咧喺個 chat 嗰度咧去發問。好，我見到有一條嘅問題。就係 Slide 14 e-marketplace 嘅 listing 同埋咧 directory 嘅 listing 可以用乜嘢途徑咧接觸到或者咧去做宣傳？
嗱，其實咧就 e-marketplace 或者 directory 嘅 listing 咧，一般嚟講咧，我就係講緊喺一啲嘅 shopping mall 上邊。咁我舉個例子啦，Hong Kong TV Mall 為例先啦，上邊已經有好多 shops 㗎啦。咁如果你係賣緊一啲咧產品嘅生意啦，咁其實咧你唔一定要自己開 shops 㗎，你係可以咧去 engage 咧呢啲咧 existing 嘅 shops 咧，叫佢咧 carry 你嘅產品嘅。我都識幾多個客咧，佢自己喺咧 Hong Kong TV Mall 上邊咧係冇開到 shops。反而咧，佢就用咧呢一啲咧已經既有嘅即係喺 Hong Kong TV Mall 上邊嘅 shops 咧，去寄賣佢哋嘅產品啦。咁你可能咧傾咗一個 reseller 嘅contract，就叫佢哋去賣，去做 consignment 去賣。咁你要同佢哋傾嘅。咁最直接嘅方法，你就直接敲門、打電話、WhatsApp、email 佢哋，就想傾一個 potential 嘅合作。咁樣咧，好多時候都會傾到㗎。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方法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啲 directories 咧，有好多嘅 business directory 咧，有陣時候咧係免費俾你去登記㗎。我舉一個例子，一個好大嘅 business directory 咧，叫做咧 Hong Kong TDC 啊。咁其實係免費咧，係可以登記到喺上邊㗎。而啲嘅 directory 裏面咧，永遠都會包含到咧你嗰個嘅 website link 㗎。咁當然咧，有啲係 directory 或者一啲嘅 comparison 嘅 website，譬如嗰啲 price.com.hk 嗰啲咧，其實咧你就係要咧，真係可能咧要俾月費你先至可以鋪到嘢咯。咁但係你要積極地去 explore 啦。咁其實咧唔同行業、唔同產品、唔同嘅服務都會有唔同嘅 directory，有啲e-marketplace，你都係可以咧嘗試去 engage 同埋咧嘗試去 list 上去㗎。咁個別嘅例子咧，我哋可以私下再一齊去討論嘅。好，我見到有另外一條嘅問題。In addition to using in English, how's the performance of traditional and simplified Chinese in Google search？係啦，咁呢個問題問得好好㗎。就其實咧，我哋咧喺 Google 個 search engine 上邊咧，其實咧佢係好根據你嗰個 user，即係用緊一個 Chrome browser 又好，或者 Safari 都好，只要佢上咗 Google .com 或者 Google.com.hk 去 search 嘢嘅時候咧，佢就會睇翻你個 browser setting 或者你個 Google 嗰個嘅page 嘅 setting，究竟你係用緊中文定係英文定係簡體中文？咁以香港為例咧，其實咧我就覺得咧係一半繁體一半英文嘅。咁當然咧簡體咧亦都咧越嚟越多人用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就要去諗通一件事啊，即係當我哋做 SEO 嗰陣時候咧，我哋咧就唔可以單顧咧呢一個嘅一種語言。你咧個網站如果係兩文三語嘅，咁就 very nice 啊，你就可以三種語言咧都可以咧 cater 到。但係如果你個網站唔係兩文三語嗰陣時候咧，其實咧你咧可能得英文，可能得繁體中文，可能咧得兩隻英文加繁體中文，咁你就要咧諗下計仔啦。我喺個 title 上邊，我喺一個 meta description 上邊，我可唔可以夾雜埋其他語言？不過咧，呢個嘅效果總係唔夠理想嘅。不過如果你喺個網站上邊有一啲嘅 blog 或者有啲嘅 press release，你刻意用其他嘅語言放咗上去嘅時候咧，其實你有機會攞到分數嘅。咁所以咧，我哋要諗啦，即係我個 social media，我嗰個嘅社交媒體 Facebook、IG、LinkedIn、YouTube，我會唔會咧刻意地咧係 multilingual 咁樣去做？但係咧你要小心去聽啊！我特別如果你上嗰個社交媒體內容嗰個嘅班嘅時候咧，我就會講到我係唔贊成人哋咧一個 single post 係 multiple language 㗎，反而咧係一個 single post 一個 single language。咁樣樣咧，先至可以達到一個咧好啲嘅效果㗎。咁嗱，如果我簡單地去回應正話嘅問題咧，我覺得咧喺香港嚟講，最緊要咧係繁體中文搞掂咗佢，跟住咧次要咧係英文，跟住咧你又要繼續咧做好咧呢個嘅簡體字。咁呢幾個我哋
盡量都要做啦。咁要睇翻你個目標客戶群係用緊啲咩嘅文為主啦。但係如果咧喺商業上邊咧 B to B 上邊咧，暫時嚟講英文都係重要嘅，但係咧中文咧就越嚟越重要啦。好，跟住有條問題，是否可以推薦一些 email marketing 相關嘅工具或者平台？係啦，正話咧講 AI 嗰陣時候咧，我咧就冇詳細去介紹呢啲嘅 marketing 嘅平台啊。咁我講翻我自己用緊啲咩嘅平台先啦。我用緊咧有一個嘅service 咧，或者有個平台咧叫做 Briefo。咁以前個名咧叫做 Send in Blue。咁佢裡面咧已經咧有 sales funnel 嗰啲嘅 building 㗎啦。咁你去設計你啲 email 嗰陣時候咧，其實咧係可以一層層有自動回覆啊，同埋按 condition 咧去發放唔同嘅 follow up email 啊，follow up sales 啊。咁呢一啲咧其實咧都幾好㗎，甚至乎咧有某一啲嘅平台 Mailchimp 啊，或者咧呢啲 Brief 嗰啲咧都有 AI 嘅成分咧，佢可以咧幫你咧做到某程度嗰啲嘅copy 嗰啲內容啊。咁呢一啲都係我自己有用開嘅，我客人有用開嘅 Briefo 啦，或者嗰個嘅Briefo 或者叫做 Brevo 啦，Brevo。咁Mailchimp 啦。咁另外咧我自己咧個網站咧，我用緊另外一個 service 咧就叫做 MailPoet。MailPoet 咧就係咧附設喺 WordPress 上邊一個 native 嘅 email 嘅平台。咁但係我最後尾發放咧，我就係用緊咧有一個嘅平台個 SMTP 嘅平台咧，叫做 SendGrid。有少少 technical 同埋複雜啦。咁但係咧就呢一啲咧全部都有 sales funnel 同埋有 automation 嘅。咁我自己用到咧，我都用得好 comfortable。咁純粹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坊間咧有啲公司，特別外國公司咧，就會用 HubSpot 嘅。咁 HubSpot 咧我都有用過下，但係我就覺得咧有少少麻煩，因為咧佢做得太完善啦。無論你啲 web page 啊、landing page 啊、你啲 email 啊，全部都要喺上邊做晒咧，先至能夠做到嗰啲嘅 tracking 啊。咁我就覺得咧太完善咧，有陣時候咧就比較煩咯。咁啊，大家要研究同埋參考下咯。咁如果大家有其他嘅題目咧，就歡迎大家咧就我哋私底下再溝通再研究啦。咁啊，日後咧如果大家咧就有興趣咧嘅話咧，就可以參加我其他嘅課堂。咁我哋咧可以喺呢個課堂裏面咧再討論啦。咁我估今日咧就大致到喺呢一度啦。咁多謝大家咧今日咧抽時間嚟參加呢一個嘅 webinar。咁呢一類型嘅 webinar 咧，我會陸續咧去推出嘅。咁希望大家咧日後有機會嗰陣時候咧都可以參加啦。咁今日咧就到此為止啦。好，拜拜。